家好，Facebook 兩細路女兩細路，歡迎 Facebook 兩個 YouTube 一個嘅時間。好啦 ，F1 已經公布咗4月份係冇沙特同埋咩啊？巴林啊，係。哇！4月份又一次空檔冇 F1 睇唔緊要，原來戰爭影響咗所有嘢，真係好啦。油價上個禮拜160蚊一桶，佢話200美元啊！聽聞我預計得240美元一桶。而家搞到世界個個已經係晒救命啦！嗱，油價由原本係40幾60幾，去到100已經去到160蚊一桶，曾經有機會抽升到190幾。點知嗰個200蚊，火股240蚊一桶，最高唔好諗啦，個個都好恐慌。可達係207美元一桶，係。好，唔好講住 F1 已經公佈咗啦。3月29日本站，我22日做唔到 F1 啦，佢隔一個禮拜，應該唔係好大。嚟緊禮拜日，佢哋換個收藏嘢喺荃灣啦，可能我一定會出現嘅呢個係啦。嚟緊6月份灣仔嗰個國際旅遊展咧就未搞嘅，佢哋唔知有咩辦法啦。民航機票有冇影響咧？我估國際旅遊展好似多數係我嘅時間係6月份嚟嘅，好似暑假9月、10月至12月或者農曆年嗰啲啊。留意各大旅行社啦，真係好難講啦。好，講翻呢樣嘢啦，講嗰啲無聊得滯，真係好，就係講1:500啦，早期對後期嘅1:500。我冇入 Perpa 太耐啦，早期有個街500啦，後期出咗個 ATS 嗰個字頭啦。聽聞我記得嘅 Perpa 係貴咗嘅，係啦，貴2/4。佢未有75週年嘅真實嘅版本，之前未有嘅，係啦，因為烏俄戰爭啦。再加上呢啲嗰啲啦，就係貴晒啦。依個係嚟自街500嘅中國南方China Blue Airline，已經退咗役嘅，佢做咗個貨機。除咗東豪嘅 DSL， 依家仲飛緊意大利航空。聽聞玩多2年成3年唔玩啦，據報咗啦呢嘢，係啦，點解咧？當初2009啦，我所覺得曾經南方派個330-28飛過香港嘅，係啊，08定09年我唔記得啦，我都派唔過330-28，冇睇過。就係中國南方嘅曾經飛過 ERJ145同埋7378嘅，係啦。赤鱲角嗰個機場啊嘛，如果記得嗰啲咧就係空巴320、737同埋757、767、777嗰扎嘅啫，係啦。意大利已經停咗好耐，好似2001嘅時就8到11啊嘛，就一個747貨機啊，後尾過咗嗰隻俾人合併咗，我都冇見過啦呢隻，係呢間從冇飛過香港嘅。係啦，依架係普通式飛過香港、飛北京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啲品牌有咩唔同咧？睇下起落架引擎咧係尖尖地㗎，係啦。依家係惠普，依架就係萊斯勞斯嚟嘅，係啦。
嗱，有咩分別啦？嗱，睇下呢兩架機啊，佢帽嗰啲帽係咁噶啊，同埋呢度嗱，嗰陣時係個品牌模型係冇出過 WiFi 蛋，後期個肯會做呢個動作，係啦。其實以前好多品牌係冇出頂上面嘅嗰粒叫做 WiFi 蛋，係啦，叫做飛行上網機，係每架機都好多旅客會用呢個 Booster 嗰隻，係啦。睇埋呢啦，係啦。依架係後期改咗嘅原本嘅依一款白藍色，全做廣告嗰個廣州亞運係啦。依架就係普通意大利轉咗個全新係啦。個轆有咩唔同？係個引擎係唔一樣嘅，佢用緊維普，依個係萊斯勞斯，係。冇錯，睇埋隔離啦。哎呀，哇，好大分別喎！嗱，睇下咩機頭有咩分別啦？啊，嗱咁嘅雷達，個品牌係唔一樣嘅啊！啲轆有啲係代理啲新山線陣，好多人整啲好靚嗰啲起落架唔一樣嘅。嗱，飛窗。灰窗話呢度機艙嗰啲窗嚟嘅，啊，呢個水煲嚟嘅，嗰條夾流板線、尾板線嚟嘅呢個，係啦，呢個升尾台啦嚇，係啦，引擎睇埋啦，睇埋啲引擎先啦，啊，好多話草，嗱呢啲引擎喺呢度嘅，一忽同嗰忽有咩分別？係唔一樣嘅，係啦。呢個 RB772.70，呢個 GE 901幾嘅呢個，我話係啦，上網睇睇啦呢個。依架機賽220至240，冇錯，係。通常係281，通常281至285啦，係啦，差唔多咁多喎。長途機嚟睇咧，就嗱香港航空為例，曾經有個330-28啦，好似係200咁鬆下嘅啫，係啦。好，呢個特點咧就係有個鈴嚇，每架機係冇個鈴㗎嚇，係啦，每架機有個紅點啊嘛。嗱，依個好似係依個啊，係啦，係啦。好，時間到，多謝觀眾記得 follow Facebook 兩個 YouTube 一個條片，下次再見啦，我係嚟一邊再講啦，拜拜。